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帶大家認識一間位於紐約皇后區一間非常受歡迎嘅泰國餐廳，佢嘅名叫做 Vande Thai。其實佢 Vande Thai 個喺英文嚟講呢，佢嘅譯翻呢就叫做 Good Day， 即係好日子嘅意思。其實餐廳嘅希望呢，就係每位客人嚟到呢，都可以開開心心同屋企人或者朋友一齊度過一個非常開心、滿足又好味嘅時間。餐廳外觀同裝修呢，都充滿泰國風味，木質嘅元素啊、暖色調啊，加上細心安排嘅座位，好有親切感，同家人聚餐係最啱不過㗎喇。講到泰國菜，大家都知道又香又惹味㗎喇。Vande用嘅都係新鮮食材，配上傳統泰國烹調方法，每道菜都色香味俱全。其實我哋嚟之前呢，都喺網上都睇過一啲評論，都話佢嘅冬陰功啊、個打拋豬肉飯啊，或者佢哋嘅炸魚餅啊，都係好好味嘅。其實我哋就嚟咗2次呢間餐廳嘅，一次就係而家見到嘅一個下晝，我哋就過咗嚟一個午餐，主要都係食佢嘅湯河。我哋嗌咗2個湯河啦，一個就海鮮湯河，另外就係呢個泰式老鴨湯河啦。其實嚟到都幾有驚喜嘅，個賣相都睇落去都好似喺泰國食開嗰啲船河一樣。好味。嗰種佢其實係冬陰喎。佢呢個有咩鹹魚？鹹魚啊？茄汁啊？有冇泰國嘅味道啊？喺紐約可以食到咁好味嘅泰國粉。係咪魚蛋嚟食緊？食緊粉。佢個鴨好真係好船河嗰種味道。好冇味？好味喎，好味啊！呢個船河值得推介喎，同埋呢個彩虹河粉都值得推介。另一次呢，就係同埋啲朋友夜晚去食嘅，咁同啲朋友一齊去食呢，我哋就叫多咗好多嘢食啦，包括魚餅啊，而家見到嘅素餃啊，呢個泰式沙律啊，都好好味嘅。另外我哋仲叫咗一啲韭菜餅，呢個韭菜餅呢，就炸得好香嘅。另外仲有啲泰式木瓜絲沙律啦，跟住就係呢個雞肉串燒啦。之後再嚟咗個炸豆腐啦，跟住就係呢個鴨肉沙律，再嚟緊呢個就係我哋等咗好耐嘅冬陰功。你睇下入邊幾多海鮮喺入邊，呢個真係好好味。之後就呢個係一個炸魚肉嘅沙律，都少少辣嘅呢個魚沙律。另外就係燒豬頸肉啦，再配埋一啲糯米飯，仲要傳統用個竹筒包住嘅糯米飯。呢個就係泰式牛肉炒河。再之後呢，就有青咖喱海鮮。They don't have a Jewish holiday. 好冇味啊？ No, they only have fall break and then they have Thanksgiving. 我哋都嗌咗一個泰式鴨肉湯河啦，同埋跟住就係呢個泰式通菜炒炸豬肉啦。跟住呢，喺另外一邊呢，
我哋嚟咗另外呢個呢，就係泰式素肉炒河，係 pad thai 嚟嘅，冇肉嘅。仲有就係呢個泰式炒肉碎啦，仲有呢個泰式炸魚，有木瓜絲喺上邊嘅。呢個係泰式素醉貓炒河。到最後啦，就係甜品時間，我哋嗌咗啲椰子雪糕啦，同埋芒果糯米飯。佢個芒果好甜嘅，同埋佢嗰啲糯米呢就煙煙韌韌嘅。我哋今次食飯呢就有11個人左右，總共消費就610蚊，平均56蚊一個人。